嚟到2026年嘅第一條呢一度咧，首先我哋就要將佢做翻個通分母，咁所以喺呢個分母嘅位置咧就會有呢個 k 加2再乘翻呢個咧就會係5k 減6。咁至於我哋分子嘅位置咧就會係1再乘翻呢個5k 減6，以及咧就再加翻呢個咧就會係3再乘翻呢個就會係 k 加2。喺下一步咧就做翻個 simplification， 咁我哋個 denominator 即係分母嘅位置咧就會喺北邊㗎啦。咁我哋就先寫翻就會係 k 加2，再乘翻呢個咧就會係5k 減6。咁至於 numerator 嘅位置咧，我哋就 expand， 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5k 減6，再加翻呢個咧就會係3k 減6。咁最終我哋 simplify 咗佢，咁我哋會見得到咧喺分子嘅位置就會係呢個8k。咁至於我哋呢個 denominator 咧就會係 k 加2，再乘翻呢個咧就會係5k 減6。咁利用多啲基本功咧，就會得知道呢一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D 啊。咁剛才呢個方法咧就話 method 1就係利用多啲基本功就可以處理得到㗎啦。咁如果同學對於自己基本功冇乜信心嘅話，咁喺呢一度亦都示範埋呢個 method 2。今次我哋就做翻個代數，我就將 k 咧就會代做7㗎，同學亦都可以留翻部計數機。由於計數機上面冇 k 啊嘛，咁我暫且就用 x 去代表翻嚟先。咁我就將7咧就儲存去呢個 x 嘅位置。題目就會係1再除翻呢個就會係 k 加2。然之後就再加翻3，再除翻呢個咧，就會係5k 減6啦。咁因此我哋就見得到題目呢個 expression， 如果我哋代咗 k 係7嘅話，咁我哋得出嚟嘅數值就會係呢個56，再 over 翻呢個咧就會係261。咁如果同學啲數感係好少少嘅話咧，你應該可以判斷到 A 同埋 B 就必定係錯，因為佢出咗嘅數字咧就係一個負數。咁但係假如同學真係對自己冇乜信心嘅話，咁我喺呢度亦都示範翻。對於 option A 嚟講咧，就會係呢個 k 加2再乘翻呢個咧就係5k 減6，就會喺個分母嘅位置。咁所以我哋就將負8k 再除翻呢一個 denominator 啦。咁因此我哋就會得知道，對於 option A 嚟講，佢得出嚟嘅數值就會係呢個負56，再 over 翻呢個261。咁對於 option B 嚟講咧，我哋就撳翻計數機，今次就將個 numerator 變做負2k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得知道個數值就會係負14，再 over 翻呢個261。至於 option C 嚟講咧，咁我哋就冇咗個負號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呢個14 over 261，以及對於 option D 嚟講，我就將呢個 numerator 變做呢個8k， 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得知道係56，再 over 翻呢個咧就為261。咁喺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得到題目得出嚟嘅數值就會56 over 261，同 option D 嘅咧就會一樣。咁利用部計數機咧都會得知道個答案就會係 D 啊。